首先恭喜射手又叫人马座的朋友，在我电脑坏了的情况之下，为了不想令大家失望，死都死这个星座运势出来。然后因为你们上期的声纹在 YouTube、那个反应是第二好的，所以呢第二个就会出到你们了。然后刚刚即你们第一个就是先过你们拍头是刚刚白羊座啦。OK,anyways,、okay, 那就嗱。农历五月上升或者太阳的射手又叫人马呢，三角关系好重要，所以讲三次。无论是新的关系，但还是是旧的关系，即我当如果你 existing 有个 relationship 啦，咁就好容易呢出现三角关系。咁但係尤其是新嘅关系嘅睇落 ,ok, 似係係啦，好啦，即係如果你哋啱啱拍拖呢，即係或者你准备去拍拖呢，咁就要小心 check 清楚对方嘅嗰个底蕴啦，同埋即係你都要问自己究竟有冇一个搭两船啦 ,ok, 係啦，不论你或者不论对方都有呢个可能性。但係更加值得注意係呢，好啦，我不要讲到你或者你的新伴侣那么衰，其实可能呢你们本身都真的 single 的，只不过呢你们会有一个骑牛搵马的心态，是啦，揀不定住，或者可能同时呢你们在这里鱼拥撒网的，所以当你跟 A 君去 commit 的时候，可能是的，你真的叫做 single 的，但是另一边厢你又想试一下 B 君这样，是啦，即是係咯，完全騎牛揾馬啦。咁如果阿 A 唔啱，咪即刻飛咗阿 A， 然後食咗阿 B 咁樣咯。OK， 會有一個咁樣嘅思維喺度，咁就好似唔係咁光明磊落啦，係咪？咁呢個唔單止係你自己噶嚇。OK， 你遇到嘅對方亦都有可能係咁樣嘅。咁同埋以上講嘅呢個 message 咧，係特別影響太陽射手座 ，instead of 上升射手座。而更特別咧，係影響12月10日 ，OK， 西曆12月10日前前後後附近出世嘅人嘅 ，OK， 因為今個農曆五月啦，你哋真係比較不誠實、唔光彩，咁同你哋本身唔係好相似，因為射手座出名係誠實、直接、大方咁樣噶嘛 ，OK。係咯，咁所以好容易做咗啲咁樣嘅事情，又或者 again， 就算唔關你事咧，但係今個農曆五月，你哋亦都會好容易遇到一啲陰陰濕濕，唔係咁開心見成嘅人事物嘅 ，OK， 好。咁另一方面啦，講完愛情嗰啲嘢，咁講下，如果你哋想搞生意合作咧，咁就小心俾人呃，或者小心你呃人啊 ，OK， 咁即係 which sounds funny 啦 ，OK 係啦，即係明啦，咩叫小心俾人呃係啦，咁但係即係咩叫小心你呃人呢？有啲咩好小心呢？ Well， 小心有報應咯，係啦，小心唔好呃人啊，如果唔係有報應啊 ，OK， 好啦，嗱咁但係就算如果我唔係講一啲偷呃拐騙嘅嘢啦。但是小心在一些生意合作的途中呢，喂，講真的，現在水逆啊，是不是啊，那就小心即是你們大家去簽約啊，或者去談一些agreement 啊，去搞什麼手續的那些期間呢，無論你或者對方呢，都好像吃了懵仔丸那樣 ,ok, 那就很容易是出錯啦，一些錯文書的錯漏啊，一些不啱的字眼啊，或者多了個零少了個零啊 ,ok, 或者同埋你們處理這些的時候呢，是啦， either 你或者對方呢會很容易見攰啊，那一個人攰就真的容易犯錯的啦，那這個要很小心的。好。跟住另外最後啦，農曆五月咧，你哋會好想試一啲新嘅嘢 ，OK？ 即係無論你話你即係你想試學新嘅嘢又得，或者你想試下搬出去有一個新嘅人生體驗又得，或者我當即係你想試下去出國讀書又得，係啦，即係總之一啲好新嘅嘢啦 ，OK？ 咁但係咧就會受到屋企人嘅阻撓嘅，無論係有心還是無意。
不過呢，我覺得是無意居多的。例如什麼呢？即是他們不是說一盆冷水不讓你去做這件事，但是我當呢，如果我當什麼呢，我當你想我當你想有想伸出去玩的，係啦，可能禮拜六呢有人約你去爬龍舟喎，係啦，呢個係你嘅新體驗嚟嘅，係啦，咁遇上而家都端午佳節臨近啦，係咪 ？OK， 又或者啲人約你第一次去 paragliding 喎，咁你想試下新嘢啦，係咪先 ？OK， 咁但係忽然之間呢，屋企人話唔得喎，幫手喎，我哋要搬屋啊，係啦，可能佢要搬屋嘅。咁佢咪阻到你咯，係咪？或者即係唔知邊個屋企人病咗啊，係啦，你要忽然幫手照顧佢啊，或者屋企有啲咩事務啦，係啦，咁或者你應承咗要幫佢哋做一啲嘢，咁搞到即係你自己就冇咗私人時間去體驗新嘅東西咯。OK， 咁呢個係一個取捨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最後係邊個會戰勝呢？究竟喺呢個拔河賽裏面，究竟係自己新體驗定係屋企人呢？嗱，射手我哋不嬲都話咧中意玩啦，同埋係一個好冒險嘅星座，因為其實你哋就係管 adventure 嘅。OK， 但係我覺得咧。嚟緊係屋企人會戰勝嘅 ，OK， 因為唔係話佢哋真係你會屈服喺佢哋嘅淫威之下，係啦，咁係因為你哋 care， 係啦，你哋真係 care， 你哋最近咧嗰個心咧係會回歸去家庭嗰度，係啦，係會肯去為家庭服務啊，咁同埋尤其是如果過往一啲同屋企人唔開心嘅，即係有啲矛盾啊。衝突呢都是會解決到，你是會選擇去原諒、去寬恕、去接納、去擁抱他們的。所以為什麼在這個拔河賽裡面呢你會是真心真意寧願拋低自己個人的享樂、個人的新體驗、冒險精神呢而是去服務家人的。 OK， 那即係係咯，呢一個星運都 end of 一個幾好嘅 note 啦，係啦，咁就恭祝你哋嚟緊係開心愉快啦。哎呀，最後提翻大家，以後嘅星運 post 無論喺邊個平台嚇 ，Facebook、IG、MeWe、YouTube 咧，都記得要 click 開埋文字嘅 description 去揾下有冇彩蛋。嗱，講真，我塔尖亂林星運咧，都算係喺玄學界裏邊比較 unique 嘅。首先，我唔係透過 cartomancy 即係抽牌啦，即係占卜師嘅一己之力咧，去講宇宙嘅大事。OK， 同埋即係就算我有時我講宇宙大事，我都係跟星象噶嘛，係咪？或者係根據人哋嗰啲盤去算佢條命噶嘛。而第二啦，雖然坊間都真係有占星師咧係會跟星象去做 monthly horoscopes， 但係咧佢哋係根據 calendar month。而我都成日強調，星星係有自己運行軌跡，我哋唔應該俾人為嘅力法去影響。所以我先點解係做初一新月啦，甚至以前有時間會做埋十五滿月。咁但係今日開始呢，我就決定咗為咗令我嘅呢個星運係更加之特別啦，我去行多一步，亦都係俾大家嘅少少心意，就話呢，響我搞曬星運嗰啲片之後 ，provided 我有時間，我就會響睇行星 planets 之外呢，睇埋 fixed stars 恆星銀行嗰個恆星啦。咁但係又要記住，其實因為恆星嗰啲角度呢係捉得好緊嘅，佢就未必每一個月就會對每一個星座造成影響。咁所以有定冇呢，就會留待返響文字嘅 description 俾大家去發掘啦。